嚟到呢個 topic 嘅最後一條 content 片啦 ，intercept theorem 截線定理。我自己就覺得比上一條片講嘅 midpoint theorem 終點定理咧複雜少少嘅。咁首先就有一幅咁樣嘅圖啦，由5條線組成嘅 L12345。咁其中咧 L123咧呢3條線係平行嘅。咁呢個 intercept theorem 截線定理講緊嘅咧就係如果呢3條線係平衡，跟住其中一邊例如左邊咁樣咧 AB 係等於 BC 嘅話咧，咁另一邊DE 都會等於 EF 嘅。咁而用呢個 theorem 嘅時候就記住列翻個 reference 啦 ，intercept theorem 截線定理係啦。翻左手邊呢幅圖啦，3條平行線加兩段嘅 intercept 係啦。頭先唔記得講呢度叫做 intercept 截距嘅。咁如果我哋而家加多啲平行線，咪會有更加多嘅 intercept 嘅。例如我而家加多兩條藍色呢兩條，咁就由3條變5條平行線啦。跟住咧 intercept 嘅數量都由2段變咗做4段。咁跟住啦，其實呢個 intercept theorem 咧，亦都可以用喺呢一個情況，就係話如果其中一邊，例如又係左手邊咁樣啦，呢4段嘅 intercept 相等嘅話咧，咁佢另外一邊嘅呢4段咧都會係相等嘅。咁但係個大前提就係呢5條線要平衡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嘅 intercept theorem 咧，用喺幾多條平行線都得嘅。咁總之就一堆嘅平行線，然後其中一邊嘅 intercept 全部相等。咁跟住咧，另外一邊嘅 intercept 咧都會跟住全部相等噶啦。咁另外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呢一條嘅 intercept theorem 咧，調翻轉係唔啱嘅。即係例如，如果你其中一邊嘅 intercept 係相等，我再俾埋你另一邊都相等啦。咁但係構成佢嗰啲線咧，都唔一定平衡嘅。好簡單，俾幅圖啦。咁例如呢幅圖咁樣，一邊嘅 intercept 兩條相等啦，另一邊都係相等啦。咁但係好明顯咧，呢3條線就唔係平衡嘅。咁所以就唔好調亂呢個 theorem 嘅條件啦，係要幾條線平衡，加其中一邊嘅 intercept 相等，跟住另一邊嘅 intercept 就會相等。好啦，咁喺做例子之前呢，就先證明一下個 theorem。咁我就淨係證明3條平行線同埋2段 intercept 嘅情況啦。咁我就先加2條線啦 ，EM 同埋 FN， 就令到咧 AB 同 EM 係平衡嘅 ，BC 咧就同呢個 FN 都係平衡嘅。咁我哋望一望呢個三角形 DEM 同埋呢個三角形 EFN 咯，我哋就想證明佢哋係全等。咁個證明就好鬼多 step 要寫嘅，咁不過都係煩嘅啫，一啲都唔難嘅。咁所以我就用口講算啦。咁首先 angle DME 咧就會等於 angle ENF 嘅，個原因就係呢度一堆平行線啦。咁所以呢兩隻角咧同位角咁就會相等。咁然後其實呢個 ABEM 同埋呢個 BCFN 係兩個平行四邊形嚟噶嘛，咁所以就對角相等，呢兩隻相等啦，呢兩隻又相等，咁即係話啦，呢一隻就同呢一隻相等啦。然後啦，呢一隻 angle DEM 咧又會同呢一隻 angle EFN 相等嘅，咁個原因都係類似啦。咁最後我哋就有呢個 ME 等於 NF 啦，個原因咧就係一開始我哋話 AB 等於 BC 兩段 intercept 一樣啦。咁跟住啦，因為呢個平行四邊形啦，呢個都係咁，所以對邊相等，即係話咧 ME 等於 AB，NF 咧就等於 BC，即係話呢兩段相等啦。咁所以咧 DEM 同埋呢個 EFN 就會係全等啦 ASA。咁然後我哋就有我哋想要嘅結果啦 ，DE 等於 EF 全等三角形嘅對應邊。好啦，證明就係咁多啦。咁但係仲未講例子住，因為突然間諗起咗一樣嘢要提一提啊。咁就係其實喺個三角形度咧，我哋都可以用到 intercept theorem 嘅。咁就係如果 AM 等於 BM， 然後 MN 咧同 BC 係平衡嘅話咧，咁跟住 AN 就會同 NC 相等啦。咁其實就唔係啲咩新鮮嘢嚟嘅。咁睇下呢幅圖啦。咁呢一幅圖係頭先用開噶嘛。咁我哋呢條線無論點樣轉嚟轉去都好，個 intercept theorem 都係仲用得着噶嘛。咁所以啦，如果我將佢轉成咁嘅樣，令到咧呢一度係形成一個三角形嘅話，咁 intercept theorem 都仲係用得到噶嘛。咁所以呢度嘅三角形 ABC 咧，你可以當佢係呢一個嘅三角形咁樣睇，咁你就會明白點解可以用到 intercept theorem 噶啦。但我諗經過頭先咁樣講之後咧，好多人就會開始撈亂 midpoint theorem 同埋呢個 intercept theorem 終點定理、截線定理。咁記住 midpoint theorem 講緊嘅咧就係如果 AM 等於 BM， 然後 AN 咧又等於 CN， 即係 M 同 N 係 midpoint 嘅話咧，咁跟住 MN 就會同 BC 平衡，同埋 BN 咧係會等於 BC 嘅一半，呢個係 midpoint theorem。而 intercept theorem 講緊嘅咧就係如果其中一邊嘅 intercept 係相等，左邊右邊都得嘅，咁我照用翻左邊啦，即係 AM 等於 BM， 同埋 MN 係同 BC 平衡嘅話咧，咁跟住 AN 就會等於 CN 啦。咁所以你睇翻啦，係兩個唔同嘅 theorem 嚟噶，咁就唔好搞亂啦。
好啦，咁跟住真係講下例子啦。咁就兩條嘅。咁第一條就咁嘅樣嘅，有幅咁樣嘅圖啦。就除咗話俾你聽呢兩條相等同埋呢兩條相等之外呢，仲話俾你聽 AD 等於 FD，即係呢兩條相等嘅。咁就想你 prove 呢 MC 等於 NO。咁我哋就先望一望呢個三角形 DMN 咯。咁喺呢個三角形入面，因為其中一邊嘅 intercept MC 等於 CD 啦，同埋呢兩條線係平行嘅，咁所以另一邊嘅 intercept 呢 NO 同 DO 就會相等啦。Intercept theorem 接線定理。咁跟住我哋望一望另外一個圖形啦 ，ACOF 呢一個四邊形。咁就因為呢三條線平行啦，同埋呢一邊嘅兩條 intercept 相等，咁所以呢一邊啦 AM 就會等於 MC， 都係 intercept theorem。咁而家即係話呢三條相等同埋呢三條相等啦。咁而我哋一開始係俾咗 AD 等於 FD 噶嘛，咁又因為兩條邊都各自三段相等啦，咁所以 AD 咧就可以寫成為 3MC。FD 咧就可以寫成為 3NO， 即係變成咁樣嘅關係啦。然後兩邊都除3，咁即係變成 MC 等於 NO， 即係我哋想要嘅結果啦。好啦，咁第一條例子係咁多啦，跟住就第二條啦。咁就咁樣嘅一個三角形 ABC 啦，就話俾你聽呢兩條都係2 ，MN 就4 ，AN 都係4，同埋 MNBC 係平行嘅。咁想你揾嘅咧就係 MC 嘅長度。咁呢條就望落冇想象中咁簡單嘅，都要好幾個步驟啊。咁首先呢，因為兩段等於2啦，即係話 AM 等於 MB， 咁同埋 MNBC 又平行嘅，咁所以根據 intercept theorem 接線定理呢 AN 就等於 NC 啦，即係話 NC 等於4。咁然後因為呢條等於4啦，咁所以你見到啦 MN 其實就係各自兩條線嘅 midpoint 啦，咁我哋就可以用 midpoint theorem 啦。咁就即係話呢 BC 就等於 MN 嘅2倍。咁所以 BC 咧就等於8啦，即係2乘4啦。咁然後你見到啦，呢條等於8，呢條4加4又等於8，即係話 ABC 咧其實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啊。咁所以 AB 就會同 MC 係垂直嘅，即係話呢一隻係一隻直角，呢個係等腰三角形嘅性質嚟嘅。個性質就係講緊如果個等腰三角形，然後你拉條線落嚟，令到呢兩段係相等嘅話咧，咁呢度所形成嘅角度咧就會係一隻直角嚟嘅。咁知道咗呢就係一隻直角之後呢，望一望呢個三角形咯。咁見到三角形，見到直角，好應該要諗到呢個畢氏定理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畢氏定理呢，揾埋剩翻呢一條嘅 MC 啦。即係 MC 就等於斜邊 BC 2次減 BM 2次，然後成嚿開方。咁即係等於8嘅2次方減2嘅2次方，成嚿開方，即係開方60啦。咁所以就等於2開方15啦。嗱，你應該識呢步跳呢步噶。咁如果唔識就快啲溫翻呢個 irrational numbers 無理數啦。咁呢個呢都係我哋嘅最後，呢個呢係我哋嘅最後答案啦。好啦，係咁多啦，亦都完成咗呢個 topic 啦。